歡迎各位益友全面進場。喺呢一節，我哋一齊去跟進下澳門方面嘅最新情況。有兩單消息要同大家分享㗎。第一單消息，有媒體就報道啊，原來大陸當局除咗話盯緊住洗米華旗下嘅太陽城集團之外啦，另外啊，澳門有3家賭廳，亦都係曾經先後被點名㗎。而且啦，大陸隨時仲會收網。睇嚟澳門街嘅賭業都係難以重現昔日嘅輝煌啦。第二單消息，洗米華一案當中，再有另一名港人嘅身份曝光。呢個人呢，原來就係同洗米華有密切關係嘅油澳集團行政總裁周振熙。有消息人士仲話，油澳集團同埋旗下嘅澳門報紙力報嘅員工啦，仲未獲發薪金㗎。原因就係集團需要周振熙嘅簽名先至出得到糧。睇嚟啦，今次呢件案真係牽連甚廣。好啦，喺講落去之前，首先就要呼籲各位益友記得免費訂閱我個頻道，多謝晒大家嘅支持。咁同時呢，我哋嘅訂閱人數喺尋日終於亦都係突破咗20萬人啦。喺度再一次係好感激各位益友長年嘅支持。因為有唔少益友都話，佢係每一段片都會睇勻晒嘅，而且直播亦都係唔會放過，喺度真係相當感恩啦。另外我哋嗰個嘅直播重溫亦都已經發布咗喺 YouTube 嘅會員頻道同埋係 Patreon 嘅頻道裏邊啦。如果大家係有興趣嘅話呢，就可以參加是但一條嘅頻道，同樣都係可以收睇到直播重溫嘅節目同埋係會員專享嘅短片。好啦，講翻我哋呢一節嘅主題內容咯。澳門街嘅賭業可以話係一片嘅風聲鶴唳啊！點解呢？根據一個專門報導亞洲賭業嘅新聞網站所講自從2020年以嚟啦，大陸當局除咗話調查太陽城集團之外另外仲有幾家主要嘅澳門賭廳啦，亦都係已經備受關注噶啦。喺一啲嘅案件裏邊部分被點名嘅人據講就係專門為大陸賭客提供便利嘅賭博中介代理人。不但止係幫助呢啲賭客前往澳門，仲會安排佢哋去海外賭博添。據了解從舊年以嚟啦，大陸當局嘅一啲起訴書當中，分別就曾經係提及過陳榮練所經營嘅德進會、張志泰所經營嘅廣東會，同埋係彭岳熙所主理嘅巨星集團。包括咗喺江蘇省、浙江省、福建省、河南省同埋廣東省在內嘅一啲沿海省份地區嘅檢察院啦，喺今年或者係舊年嘅不同日期都處理咗涉及主要澳門賭廳嘅一啲案件㗎。報道亦都係引述咗大陸最高人民檢察院提交嘅文件，就指出有賭博中介代理人協助大陸嘅賭客參與海外嘅代理投注。按照而家咁樣嘅勢頭啦，似乎太陽城集團就係攞嚟祭旗之用嘅啫。當然啦，呢一個案件本身好多人就認為究竟背後係咪牽涉到一啲中共高層嘅權力鬥爭呢？咁樣我都之前有分析過，就係話當然可以用一個咁樣嘅角度嚟到去詮釋嘅，但係打到最後呢，根本上就係割韭菜啊嘛。仍然都係經濟因素優於呢一個政治因素嘅。當然我唔係話完全否定咗成件事件當中係冇涉及到政治因素，只不過到最後最核心嘅就係經濟因素啊嘛。實情而家太陽城呢，就係第一間被打下嚟嘅，跟住其他嗰啲澳門嘅賭廳根本上就係唇亡齒寒啊嘛。我都之前講過啦，而家溫州嗰個嘅法院指控周焯華所曾經干犯過嘅一啲行為，喺個案情內容裏邊所列舉嘅嗰啲行為，其實根本上其他嗰啲賭廳冚唪唥都分別多多少少係曾經有做過㗎啦。淨係你話安排大陸嗰啲賭客交通嘅便利走去澳門賭博，原來都係構成咗案情嘅其中一部分嘅。試問其他嗰啲賭廳或者係嗰啲賭博中介代理人又點會走得甩先得㗎？咁你話唔通其他嗰啲冚唪唥都係江派一陣間又話孟建柱勢力所庇蔭之下嚟到去經營咯噃？當然我唔會否定話洗米華係其中一個咁樣嘅人，但係洗米華以外其他嗰啲係咪冚唪唥都係呢？定抑或而家借住打擊太陽城集團遲下呢，就所有澳門街嗰啲賭廳都難以幸免㗎啦。我相信呢就後者居多。
如果你話純粹係一個權力鬥爭嘅，打完呢一個洗米華都已經係要收兵啦、結束啦，係咪啊？睇落就唔會啦，一定咧就係會連消帶打，其他嗰啲賭廳冚唪唥咧都係冇得獨善其身㗎啦。咁當然啦，你話喺呢一個打擊太陽城集團當中，係唔係會產生咗一個客觀嘅效果，就係順勢打擊埋所謂嘅江派勢力呢？我就認為係㗎，之不過究竟呢個係唔係單純嘅目的呢？我就認為未必係啦。似乎咧經濟嘅誘因仍然都喺度嘅。因為大陸而家大家知道係咩情況啦，係咪啊？莫財嘅時候就一定要割韭菜㗎。大陸嗰度咧可能都已經係割到七七八八啦。澳門街嗰棵啊種得肥美啊嘛，咁多年以嚟都未曾割過㗎。除咗話澳門政府俾咗幾百億廣東省嚟到去做投資以外，而家呢啲咁嘅賭廳其實就係一株非常之肥美嘅韭菜，睇怕都係時候咧被割下㗎啦。好啦，跟住咧我哋又睇下實德環球嘅副主席馬浩文就向《星島日報》表示，未來新賭牌制度之下，貴賓廳嗰個嘅條件咧將會係加辣嘅，包括咗就係要對營運商嘅盡職審查、法律責任等等。到時咧賭牌嘅持有人都要上身㗎啦。一旦賭博中介人出事啦，佢哋亦都冇辦法獨善其身。馬浩文咧就強調喺新賭牌出爐之前相信現有嗰啲嘅博企咧都會靜觀其變，能夠支撐落去嘅貴賓廳咧都仲係會繼續經營㗎，唔會話一下子咧就執晒。佢仲認為澳門政府好難喺咁慘淡經營嘅環境之下咧加辣嘅。相信咧為咗挽回投資者嘅信心，會等到疫情結束之後先至出手。對於澳門街賭業嘅前景咧，馬浩文就話：澳門嘅吸引力咧過去不斷加強㗎。旅遊業推動中場嘅收入，對於整體賭收嘅表現由以往嘅約30%增加至到疫情之前嘅一半。佢估計隨住經濟復甦，中場嘅增長潛力咧會繼續咁樣顯現出嚟，會成為咧澳門賭業嘅主要貢獻。我咧就唔係好同意呢一位仁兄所講嘅意見啦。佢就話澳門街仲有旅遊業一陣間又話中場收入等等。咁其實澳門街嗰個中場收入同埋貴賓廳收入嗰個黃金交叉係喺幾時出現呢？正正就係喺2020年先至出現㗎。大家知道舊年係幾咁慘淡啦，澳門嗰啲賭廳賭台冚唪唥都晒隻㗎，嗰啲咁嘅可觀全部都冇嘢都咁滯㗎。一張台咧就限3個賭客，據講係咁因為要防疫啊嘛，又話要保持社交距離。好啦，即係而家當然啦，好多嘅措施咧都係放寬咗，咁但係始終舊年嗰個黃金交叉對比起2019年嗰個嘅賭收係九牛一毛啊嘛，完全咧就係大跌咗80幾90嘅。到底嗰個嘅數字能唔能夠作準或者係作為一個參考嘅指標呢？我認為係唔得嘅。即使你話去到所謂嘅疫情過後，大陸咧全面恢復翻同澳門街嘅通關啦，到期時大陸政府仲會唔會放咁多嘅所謂自由行旅客去澳門街嗰度旅遊呢？又或者現時嚟到講其實大陸嘅旅客喺澳門攞錢咧都已經係相當困難㗎啦。到期時會唔會又會增加咗呢一個攞錢嘅難度呢？如果你每日限佢提款得個3幾千人民幣嘅，咁佢其實去到澳門街都冇得賭幾多嘅啫喎。但係而家大陸嗰個賭客就佔咗澳門嗰個嘅賭收嘅經濟貢獻嘅主要構成部分嚟㗎嘛。咁所以我真係唔係幾睇好話靠呢個中場咧就可以點樣咧將嗰個表現打返上去，係難嘅。因為以往一直都係靠貴賓廳嘅，中場唔係話唔得，但係呢個都仲要睇究竟上邊閂唔閂水喉啊嘛。其實如果上邊一聲令下話要閂水喉嘅時候，澳門街都係冇運行，都係乾塘嘅啫。咁你話如果淨係靠香港嘅賭客或者靠外地嘅賭客，靠得幾多啊？當然啦，澳門街政府成日都話想喺經濟上邊咧多元嘅，要轉型嘅，要發展所謂嘅呢一個嘅旅遊業一陣咧又話要搞多啲度假村適合咧一家大細走去旅遊咁樣但係大家都知道，其實到最後咧呢啲嘢都係無謂嘅，因為根本上澳門街咁多年以嚟佢都係靠賭收啊嘛，就係一個賭字先至令到佢咁多錢嘅。其他嗰啲咁嘅嘢根本上咧就係即係揾嚟叫做搞下嘅啫，冇嘢搞嘅時候我唔係好相信嘅，轉乜鬼型？因為根本咁多年以嚟都係靠賭啊嘛。
仲轉咩鬼？已經係根深蒂固嘅一樣嘢嚟㗎啦。好啦，跟住落去呢，我哋就睇下第二單消息啦噃。嗱，原來啊喺洗米華一案當中，咁啊其中一名被捕港人嘅身份呢就曝光咗啦。佢呢就係同洗米華有着密切關係嘅油澳集團行政總裁周振熙。咁啊佢呢同埋呢一個旗下嘅力報員工啊，至今都仍然係未獲發出糧嘅噃。咁啊懷疑呢就係因為啊呢家集團呢係需要周振熙嘅簽名啦，先至出得到糧。根據油澳集團嘅資料就顯示啊，佢哋集團嘅規模咧係有200到500名嘅員工㗎。今次咧就認真大劑啦。原來咧唔單止話喺澳門街拘捕咗包括洗米華在內合共11人，而且都仲影響到幾百人嘅生計㗎。咁當然啦，呢個就係講緊力報同埋嗰個油澳集團啫喎。另外太陽城集團嗰班又點咧？其實一樣係好慘淡嘅。因為之前有個消息就傳出話停薪留職啊。但係而家咧就原來呢個消息都唔啱嘅，唔準確嘅，即係話咧太陽城集團就要另外安排一啲職位俾嗰啲原本喺貴賓廳裏邊工作嘅員工嚟到去做嘅咯喎。咁但係喂，究竟佢有冇咁充足嘅業務咧？係咪啊？更何況嘅就係而家屢屢都有消息傳出，就係話洗米華或者係佢嘅情人 Mandy Liu 都要將嗰啲嘅樓房抵押嘅，然之後攞去還債俾新豪嘅。咁究竟喂太陽城集團嗰個嘅財政狀況係咪健全呢？佢哋嗰個前景係咪好暗淡呢？我睇怕就真係好黯然啦，都未必咧係可以翻得到身嘅。咁至於佢集團旗下嘅嗰啲員工，咁當然啦，而家嗰個嘅前景咧都係前路茫茫㗎啦。好話唔好聽咧，就叫做做一日和尚就敲一日鐘，究竟可以做到幾耐咁咪做幾耐咯。如果唔係咧，都只能夠係另謀高就嘅啫。因為根本上而家太陽城集團喺澳門街所有嘅賭廳咧，都係被逼關閉晒啦。連最後一間喺銀河同埋星際嘅都話唔再合作落去啦。呢個集團喂大佬啊，佢本身就係經營賭廳啊嘛，嗰個係佢嘅主業，係佢嘅本業嚟噶嘛。嗰個本業都搞唔掂，咁佢有咩副業可以容納得到咁多嘅職工咧？真係唔樂觀㗎。咁不過咧，呢啲都冇辦法㗎啦，做生意咧就梗係有風險㗎。再加上一嚟撈賭其實就即係等同於係撈偏嘅啫嘛，撈偏本身個風險就大㗎啦。第二就係根本上咧，澳門嗰啲賭廳，尤其是過去嗰20年啊，根本上就係要睇大陸嚟到去食飯嘅。大陸開水喉，咁佢哋咪賺到盆滿缽滿，呢個水高船漲咯。但係如果大陸閂水喉嘅時候，咁自不然咧，佢哋都係嗌晒救命㗎啦。而家咧就冇辦法啦，因為佢哋係靠大陸條水嚟到去食飯㗎。只能夠咧，亦都係默默咁樣承受住呢一個嘅週期嘅轉變啦。好啦，呢一節講到呢度先，多謝大家收聽，拜拜。